3個導遊之前咧帶住班公主去動物園大冒險，又爬石又睇老虎，去到邊都玩到 V 哇鬼叫，直情好似放電一樣，好嘈啊！上一集玩得咁淒厲，應該今集冇乜尖叫場面啦啩？大家可以放心開翻大聲少少，繼續睇 Koala 以為去度假。為咗一陣嘅短劇，買一啲 costume，係啦，睇下揾唔揾到我哋有需要嘅服裝，令到嗰個真實感更加強啊！仲有醫師阿 Day 啊，同埋醫師。醫師大夫同埋定係你呢件衫借俾大夫着啊？阿 Day 咧就係一棵嗰啲植物啊，即係佢一個神仙嚟嘅化身咗，因為佢唔想喺天庭翻工，所以佢就咧喺個人間度留低咗做一棵植物。哇，好靚！呢個好喎，呢個因為揾裙好似啱數啲啊，係啊，方便啲。3位導遊係時候叫團友嚟消費啦，買多一點。老皮好擔心，淋雨啊！公主們，老皮好擔心啊！公主好攰啊，又行街啊！我哋頭先為你哋嘅劇做咗好多準備啊！熱死啦！熱死啦！我哋頭先用咗156歐元啊！歐元用咗156嘅新加坡幣啊！係啊，去買 costume 頭先揸住波子啊！我揸住2蚊波子啊！3日都有。我哋 serious， 今日我哋要做宮廷劇，我哋要兌現翻我哋3年前嘅承諾，係咪啊？稍作休息過後咧，稍作咁，所以咧一陣間大家可以，我哋一齊去後面 explore 下到底有咩食啦。等咗好耐，荷包忍唔住啲錢咧，誒當可以波子啊嘛，啲錢就係幾多㗎？OK，舉手都有啦，係咪到時？好啦，我哋 go，let's go，舉手。你睇下呢個係完美絲嘅雪糕啊！梗係買條住啦，個肚都有係。好，壽司桑 melon 啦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好靚其實，好靚啊，超級靚啊！佢係 handmade 嘅，交俾 Day 公主開。壽司桑 melon。打卡雪糕1支獲得，多謝導遊。等我咬爆佢個頭啊！哇！好凍，好不容易啊！有冇人冇敏感牙齒嘅？我有啊，我有敏感牙齒。我試下。等佢溶溶地先食喎嗰啲啊！你絲雪條。好健康，有到啊！誒幾好味喎！雪糕嚟㗎，魚尾絲。冰淇淋啊！竟然 nice 啊！好煙韌嘅喎，好似三色雪糕啊！嗰個蜜瓜味，係咪啊？你一齊試啊！我幾好味喎！繼續去，拜拜。奶味好重，咦，但係都有啲文青鋪頭。椰汁。你嘅刻苦耐勞樣係咪啊？係咁樣？唔係㗎，佢係咁咯。得喎，你一啲都唔佢。咁大家見到有啲咩靚咧，或者有興趣咧，都會打卡，我哋幫你影相。冇錯，係要洗換我哋打卡，唔需要擔心。我一定10下。好支架，好支架，真係劏房嚟喎，唔知可以點瞓咧？點瞓啊？其實搭住咁瞓咯。好嗱，我哋咧就會嚟到呢一邊呢一間咧就係仁醫之家。我真係好地方，好地方。咁真係幾方便，隔離咧生 B B 就嚟呢度啦。生完 B B，就翻去咯喎。廢喎。我哋等陣排下啲位。睇完啦。係啊，真係有，應該係版畫嚟嘅。好靚嗰啲書。哇，真係可以睇㗎。呢啲係小朋友啦，就一路睇書就一路湊咯，即好似心靈湊住我咁樣。係有仔女有 B B。多謝。我覺得佢哋對我好好，我做一個大婆，雖然我係俾一個二奶去搶咗一個老公咯，但我最期待係佢一陣間嘅演繹咯。點樣演繹一棵樹？係一棵有靈魂嘅樹，內心戲。首先，第一位接受衣服嘅，哇咩？哇！就係許人仙女服，許人嘅仙女衫。作為一個盤，真係要青色。係啊，你好襯，你好襯，好靚啊！我中意啊，多謝。我哋仲有大婆，所以你要做呢件。我哋可唔可以跳一下換啊？可以，1、2、3，哇！大家去拍戲啦，係，Let's go 拍戲啦，知道嘢去片。
我為防大家咧一陣都睇唔明㗎啦，我輕輕劇透少少俾大家聽下。話說鹹濕白虎刀爺有2個老婆，咁啱咧二奶臨盆嘅時候咧生咗個黑蘇蝦出嚟，咁啊刀爺咧就懷疑會唔會唔係自己嘅親生骨肉啊？咁啊大夫咧就提議咁滴血驗親啦，最後發現連大仔刀仔都唔係自己個仔嚟㗎。喺咁混亂嘅情況之下咧，刀爺忍唔住要爆啦。呢個時候有樹仙突然間咧出現感化刀爺咁。哇！劇情暴走到咁樣，我自己講都聽唔明啊喂，咁啊直接睇啦不如。舒唔舒服啊？好舒服啊！唔該晒哥，滾車。晚安啊，娘子。相公啊，又找妹妹啊？受難。老爺，妹妹去邊啊？夜跑啊！就此一舉，蠢鈍如豬。你，哎呀，哎呀，你做乜事啊？你話我事啊嘛？全大夫，濕濕碎不要顧慮。大夫，濕碎不要顧慮啊！葉夫人，請。哎，爸爸先。有喜啊！哎呀，要生啦！葉夫人，又話點啊？受難，出世嘅嘛，受難。係。係男丁啊！丁啊！咁樣變黑嘅，立即變黑得咗。有我什麼？有我什麼？有染，滴血驗親。唔係。係啦。你呢個不肖子，等我殺咗你！遮下路人，冇人可以傷害我嘅孩兒。呢個老尾巴，我都忍咗你好耐啦。仔，呢個先係你打的呀！濕濕碎不要顧慮。有，What's Daddy？ What's Daddy？ 我打你！我哋終於可以團聚啦！好心收難，我意思啊！估唔到我風流一世，由呢一日，我要殺你全家！估唔到落嚟凡間偷懶，都要俾你哋班凡人煩住晒。等我警惡懲奸啦！麻利控，鹹濕白虎變慈善老人翁。大家記住要相親相愛 ，We are chosen family. That's just be yourself. 有精心諗過同埋安排咗一個好適合我哋嘅角色咯，跟住我就覺得呢個係會成為我哋旅行裡面嘅一個回憶嘅一個點咯。好，移動地先，係啦。咁如果咧想飲嘢咧，就可以嚟到中間呢個地方。
咁就可以吩咐我哋買啦，都係。我想食串燒，我想要嗰邊個，唔係嗰邊個，嗰邊個。跟住係粉，冇問題。不如嗌多啲串燒一齊食啦。好，我哋為你精挑細選最好食嘅串燒。Let's go。唔記得，咁你想唔想要啊？佢掛住食。有咩獎啊？咁我哋今日成個行程裏面，大家嘅分數同埋大家得到嘅獎項，好，先來公布。Day Day 嘅分數係9分，Winka 嘅分數係6分。跟住咧，關於你哋嘅戲劇上嘅表現咧，我哋就3個就有一啲結論啦。咁我哋就俾咗唔同嘅獎項你哋嘅。最後 Day Day 就以今日嘅最高分9分獲勝。嚇！冇咩最佳女生最佳植物獎係動植物公園頒俾你嘅。好，咁咧，Day Day 你將會獲得一道 Cola 冇禮符呢一道符咧，就係貨你喺嚟緊呢個旅程裏面遇到啲咩唔順心、唔如意嘅事嘅時候，你就懟出嚟，使出你嘅絕招 Cola 冇禮符。係咪無限次使用㗎？3次啦，3次，因為我哋有3個人。緊要 Winka，即係例如你今日想遲啲起身，就 Cola 冇呢副，咁你就遲啲起身啦。嚇！係咪遲啲起身我冇呢副喎？係啊，其實都冇禮符其實。好啦，咁我哋結束今日嘅行程啦，多謝各位公主參與我哋呢個旅行團啦。希望你哋有一個好開心嘅旅程，同我哋一齊搞好新加坡。係啦，飲波！我就決定俾5分佢哋咧，成個旅程都係好盡力咯 ，feel 到佢哋。青春應該趁有個勢，到處撞別自願出